好，嚟到我哋屬狗嘅運程啦。就話說咧，我有個屬狗嘅朋友係我嘅仇人嚟嘅。我想睇下佢嘅運程今年咧係咪都係咁狗咧？我問你一個問題，屬狗嗰啲人講嘢係咪特別乞真嘅？係啊，係嘅，大部分屬狗嘅人講嘢好，好懶叻咯。你用懶叻，口不擇言。其實咧，我想話俾你知咧，師傅個仔屬狗嘅，係啊。咁咧，咁又唔會，我咧好中立嘅。咁屬狗嘅人咧，即係佢哋個屬性咧，講嘢好口齒伶俐嘅嚇，所以咧有陣時講嘢得罪咗人咧，佢哋自己都唔覺嘅。包括咧，我成日都同我仔講，你講嘢冇咁毒得唔得？係要用毒嚟形容。2026年屬狗嘅朋友咧，其實佢運程唔差。咁你可憐下佢啦。其實屬狗嘅朋友仔咧，已經係黑咗好多年㗎啦。係啦，唯獨是咧喺呢個屬馬嗰段時間咧，佢哋可以運程好翻啲。咁你放過佢一馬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好啦，睇在我玲玲師傅嘅份上，又唔緊要，係好中意你嗌我玲玲師傅。好啦，證明佢我個樣真係好似麥玲玲。好啦，一樣咁富貴。係啊，屬狗嘅朋友咧，就係咧，其實佢有少少叫半合嘅太歲啦，咁代表都未必一定係犯太歲。總體嘅分數去到78分嘅，都高㗎喎，係咪？咁咧，因為咧佢嗰個五行咧，同埋嗰個紫微斗數裏邊咧，佢係一個屬土啦，同一個火啦，佢合併啦。咁而且咧，佢得到一個太歲嘅相助咧，咁令到咧個紫微星之中有兩粒星，就係叫做三台啦，同埋華蓋啦，呢啲星出現就有利佢嘅事業發展啦、學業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把口即不嬲都係其實都係唔係太過講嘢都好容易得罪人啦。咁所以慎防咧，佢觀乎呢兩粒星，即係觀乎呢一粒星咧，就會帶嚟一啲是非嘅。所以你唔中意你嘅朋友都係因為佢講嘢唔係太好聽。屬狗嘅朋友咧都要深思熟慮咧，諗過先好講俾人知㗎。好啦，喺事業同埋學業方面咧。